今日咧就過到嚟城門谷公園，係啦。一入到公園咧，有個好似羅馬式嘅噴泉廣場，係啦。呢個公園咧就係響大窩口啊，地鐵站嗰度行上嚟就係噶啦。響大窩口過嚟嘅就起點，響象山村嗰邊過嚟嘅咧就終點啊。起點同埋終點都喺呢度啊！一入到嚟公園咧，好多樹木啊！好似時光隧道咁啊嚇嗱。呢個公園咧，響97年香港回歸中國，響城門谷公園咧舉辦植樹活動啊，係啦，有個牌喺度，天下歸人。響象山村嗰邊入口咧，咦，好似有副眼鏡嘅啦，嗰啲花花草草，係啦，唔係眼鏡嚟嘅，係兩個生人嘅圖案啊，生生相印啦。整個公園周圍行一圈啦，嗰個佈置都非常之靚嚇，係啦，嗱呢度咧有個牌喎嚇。香港花展2025年啊，響呢個維園嗰度擺設咧就係荃灣區攞咗冠軍，係啦嗱，所以咧就呢啲環境咧非常之優美啊。呢個有個溫度同埋時間啊，29度。呢度咧有個心形嘅俾人哋影下相啦嚇。呢度咧嗰啲草包住有部咧甲蟲嘅車喎嚇，好似噴屎翁係嘛？係啦，好古老噶啦啲車嚇。前邊嘅車牌咧，香港嘅車牌一定係白色帶黑色字 ，XK 即係香港1210嚇，係啦。嗱呢部車又幾靚下嘅喎嚇。嗱後邊嘅車牌咧就係一定係黃色帶黑色字嘅啦。見到你啲車牌咧白色帶嘅有車頭嚟嘅。落到嚟呢度咧有個噴水池啊。係啦，嗱呢度咧就好多蓮花嚇，有啲就叫蓮花，有啲叫荷花啊，啲花好靚啊嚇，嗱下邊都有啊，呢度其中一部分嚇，係啦，非常之靚啲花嚇，沿路嚟啦都見到好多花花草草。呢啲咧叫做馬鞭草啊，呢啲咧就叫做蘭花亭啊，好靚啊啲花，竹葉蘭啊，成個竹葉咁嘅。上邊有噴水池啊，下邊咧有條人造嘅瀑布啊，呢啲。嗰啲荷花、蓮花啦，嗱呢啲係蘭花，蘭花都好多種啊，幾廿種嗬。係啦，響河邊咧，好常種呢啲花嘅一啲樹嚇，綠化啦嘛，係啦。上邊嘅瀑布流落嚟，呢度咧有道小橋流水嚇，有道橋過去嘅，呢邊都有水流。呢度上邊咧，好似全部仙人掌嘅植物好靚噶。呢度好似尖沙咀嗰個羅馬公園嗰個設計
好靚啊！好多嗰啲影婚紗相啊，都過嚟呢度啊，影下婚紗相咁啦。羅秀輪呢邊咧，亦都有瀑布啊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又係一個池啦啊，嗰個裝飾都好靚啊，係啦。呢啲植物好靚啊嚇，唔知咩名稱啦，好似種辣椒咁啊嚇，成個大辣椒咁樣嘅。已經到達終點啦，係啦，響呢個繁華嘅都市啊，嗱嗰度係荃灣區噶啦，怡山廣場啦，呢度嗰個大泳池啦，能夠有呢個咁優異嘅公園咧，得閒過嚟行下，過嚟參觀下都幾好嘅。